非常之榮幸，亦都好重要，有請華納傳媒集團主席林建岳博士。先請咁多位咧，我哋企喺台上面，我哋不如咁啊！呢個時候我哋先影一張合照先好唔好啊嚇？好，我哋咁多，我哋企埋少少嘅時候，係啦，我哋膊頭貼膊頭咁樣嘅 ，OK。好，有請我哋嘅傳媒朋友，咁多位我哋一齊望住正前方嘅，好唔好？我哋正前方嘅相機，我哋嘅攝影師同我哋記者朋友，跟住落嚟望望左手邊嗰邊遠處好嘛？左手邊遠處嘅攝影機，咁等我哋嘅視線可以一致啲啦。跟住落嚟望望大家右手邊嘅攝影機好嘛？有請咁多位。右手邊嘅位置，跟住最後我哋一齊直望正前方，抱多張添。大會我哋抱多張好嘛？大會攝影師唔該，負責我哋顯多張嘅中間位置。OK， 好啦，跟住落嚟有請我哋工作人員唔該，為咁多位咧遞上呢個香檳酒杯，因為跟住落嚟就係我哋好重要嘅祝酒儀式。喺度咧祝願我哋嘅演唱會咧票房大賣，叫好叫座。砰砰好 ，OK 好，仲有嘅係咪？後邊都有。好啦。咁多位都係嘅，拎住酒杯，我哋先影一張合照先。我哋望住大會攝影師嗰一張之後，我哋一齊望住正前方嘅我哋嘅攝影機同埋我哋嘅相機，咁多位嘅傳媒朋友、記者朋友鏡頭，跟住落嚟倒數3聲之後咧，一齊全場講聲 Cheers， 祝願我哋 Free Enough 草蜢演唱會票房大賣，紅紅火火，好唔好啊？準備3、2、1 ，Cheers！有請台上面咁多位可以互相碰杯，多謝晒你哋 ，thank you。喺度要感謝我哋咁多個嘅單位支持，多謝你哋嘅贊助，多謝你哋俾機會我哋一齊一個好好嘅合作。希望大家咧密切期待住中文信用卡呈現我哋 Grasshopper Free Enough Concert 嘅草蜢演唱會2026。好，其餘嘉賓我哋先到台位先就坐低，有請阿草蜢同埋阿老闆林博士，叫留一留步好唔好啊？喺度要感謝咧林博士咧喺過去咁多年咧一直非常之支持 Grasshopper 啊。OK， 好，老闆要留一留步，點解咧？阿林博士好犀利，我諗你同我一樣啦，同大家都一樣啦，細個都係睇住草蜢咁樣係咪啊？見證住佢哋係咪啊 ？OK， 好，阿斌咁嘅老闆講兩句説話先好冇？唔係佢哋細個我已經睇住佢哋。翻轉頭講，咪即係我好感激就係呢10幾年大家合作愉快咯。咪先？同埋帶咗俾好多好歌、好多歡樂俾香港嘅市民。咁我諗大家都好期望今年40週年嘅演唱會。其實我一直都好期望，因為點解咧？佢哋提出之後，我哋都傾過好多次。咁佢哋真係好努力喺。我希望40週年、50週年、60週年，我哋希望有更多嘅新歌，我哋可以更多歌迷可以聽到，同埋即係希望可以大家合作。多謝。幾多掌聲唔該先。老闆嚟到咧，就除咗見你嘅説話之外咧，仲俾啲驚喜你哋嘅喎。哇！你睇睇先。嗱，因為過幾日咧，2月6號，你哋知唔知邊個生日啊？金手頭威水啦，可大家影張相先啊！勁到爆啊！呢個金手頭送俾阿傑傑咧，因為2月6號就係佢嘅生日，咁啊所以咧老闆就有呢個小驚喜送俾阿傑傑啦。咁但係生日咧個個都有噶嘛，係咪 ？Free love 噶嘛。上個月邊個生日啊？蔡次生日，啱啱跑完呢一個嘅馬拉松，跑完佢人生咧第2個嘅半馬，所以送咗呢個金帆船啊！保咗佢生日之餘咧，祝佢一帆風順啊！俾掌聲老闆啊！大家記唔記得啊？4月28我哋嘅演唱會去到幾多啊？5月3。邊個生日啊？5月3。咁鬼橋都有嘅真係，老闆送咗一個哇金馬粵語船咧3重彩啦，金馬奔騰馬到成功，幾班我哋企埋一齊好唔好啊？唉，老闆話真係咁多人生日嘅咩？真係啊！好，我哋一齊望住大會攝影師先啊！喺度咧，再一次多謝晒老闆啦，多謝中銀啦，多謝普怡眼鏡，多謝國泰，多謝咁多位記者朋友。預祝 Grasshopper Free Enough 草蜢演唱會2026大成功 ，Good show！ 記得2月4號至6號中銀信用卡咧優先訂飛，2月10號咧公開發售，準時放飛。我哋場後咧都有打卡俾大家去打卡嘅，但係好。
係咪呢啲説話想講係咪？呢三位我哋三位咧要打落去，因為跟住落嚟咧到我哋嘅全部朋友記者朋友咧要同你哋做翻呢個訪問啊，係咪？好，呢個有啲嘢想補充。我最後咧就係、再一次咧就代表草蜢咧喺度多謝所有嘉賓啦，咁傳媒朋友啦、老闆啦，咁我啲同事啦，咁同埋喺呢一度嘅所有工作人員幫我哋做呢個記者招待會啦，因為佢哋忙咗好多日，仲有所有嚟自唔同地方嘅 fans。咁我想講頭先我哋嘅演唱會就叫做 Three in Love。其實呢個名咧，除咗代表咗我哋三個存在嘅愛裏邊咧，咁呢個 Three in Love 有另外一個 meaning 嘅。咁呢個係一個地下 bootleg 嘅 meaning 嚟嘅。其實係 Three in Love， 三個就夠晒數啦。所以我哋唔會再加新第二啲成員落去。我哋亦都係一個香港即係專業嘅團體啦。咁多好嘅，即係咁多傳媒朋友其實都睇住我哋大嘅。咁佢哋一場嚟到，佢哋一定係需要一啲嘢嘅，我哋俾翻佢。啲傳媒朋友一場嚟到，冇理由俾翻啲禮物俾佢哋。真係熱得啦，真係夠啦！多謝大家一直支持草蜢，多謝。歡迎咁多位嘉賓、咁多位朋友今日嚟到我哋呢一個咁靚嘅地方啦，出席我哋呢度好重要啦！見到中文信用卡呈現我哋 Grasshopper Three in Love 我哋草蜢演唱會2026，我係今日嘅大會司儀，大家好，我係 Bob 啊，嗌多次嚟聽下先。我哋草蜢好，我好，你哋好，大家都係一齊成長。咁到底個成長嘅故事係點咧？好似人哋啲婚禮睇啲成長片段咁樣嚇，都係咁啦。留意住電視熒光幕，唔該，喺邊？Grasshopper Three in Love 出場。Hello， 大家好。Hello， 大家好。Hello， 大家午安。三位咧就着晒呢一個白色禮服進場啦，靚唔靚仔啊？勁唔勁？勁唔勁？嗱，又型又勁又靚又
正齊晒㗎啦。我先喺度代表草蜢咧歡迎我老闆啦，咁嘅博士啦，咁啊有好多嘉賓啦，唔同嘅嘉賓喺度啦，同埋好多傳媒嘅朋友啦，睇住我哋長大嘅傳媒朋友啦，仲有睇住我哋長大好多嘅草蜢嘅粉絲啦。頭先咧，我哋睇完嗰個片段咧，我哋大家一齊咧見到呢個粉絲咧少少眼濕濕咁樣，因為原來過去已經唔好意思，我都有少少淚。係咪喺出面等待緊嘅時候，已經聽到嗰啲嘅歌，睇翻嗰啲嘅片段，其實真係啦，41年咧呢啲都唔簡單。想講下，其實1985年嘅時候，當年啊，點解會參加嗰個比賽？即係我記得細細個真係喺電視台又睇住你哋表演啊，去參加呢一個嘅即係歌唱比賽咁樣。其實當時邊個去話事話，喂，不如我哋報名玩彈緊嘢啦咁樣？最初應該係我嘅，係你嘅。係啊，咁我嗰時我參加比賽，咁啊你知啦，我哋不嬲喺讀書嘅時間咧，都已經好多派對上邊咧，我哋都係自己排舞啊，自己去唱歌啊咁樣嘅。咁跟住就係見到呢個比賽之後，我話喂，不如我哋3個成日都夾開㗎啦，我哋一齊試下玩下啦。OK。其實佢參加新秀歌唱比賽之前咧，佢係參加過全港孖前扮演大賽嘅攞到冠軍。當年攞冠軍之後咧，佢心紅啦。OK， 飄啦，個人有少少。佢心紅啦，開始見到新秀歌唱大賽已經都想參加。其實仲有裏面仲有一個暗喻嘅，就係因為當年咧香港咧係冇組合，係只係得男歌手啦、女歌手啦。咁我哋3個覺得，咦，好似點解香港唔可以有多啲選擇咧？因為當年喺東南亞、日本係好流行嘅3人組合啊，咁世界各地都有少少啦。跟住我哋3個覺得，不如香港我哋做翻一個香港仔、香港組合。咁所以坐咗幾優華參加比賽，我哋2個都異口同聲地好得一齊去做翻一個香港仔、香港組合。即係從來冇一刻諗過係抗拒或者唔好搞啲咁嘅嘢。其實咧，最主要其實係因為我哋好有表演欲，咁我哋冇諗過要入呢行，純粹係玩嘅啫。啱玩去參加比賽試下啦咁樣。冇話要做咩歌星咁啊，冇嘅。咁啊點知咧？參加完個比賽之後咧，跟住繼續翻工咯。又有啲嘢發生咗。雖然落選，但係幾個月之後咧就梅艷芳嘅唱片公司啦，咁啊打電話俾我哋，就話梅艷芳要見我哋。咁跟住我哋一上到去公司之後就望見，哇！梅艷芳真係企喺度喎。咁啊等我哋啦，咁後尾佢就話想邀請我哋3個做佢人生嘅第一次嘅演唱會嘉賓。哇！跟住我哋3個有冇聽錯啊？我哋做嘉賓，我哋何德何能咧？係嘛？嗰時都係啱啱發育好嘅一個小伙子，係啊。咁啊都幾年輕下，亦都冇咩經驗啦。咁所以嗰時都即係好開心嘅，非常之開心啊！咁從嗰一次嘅演唱會第一次踏進呢個紅磡體育館之後咧，就一踏進呢個舞台就到而家2026年41年啦，志哥哥嚇，俾啲掌聲好唔好啊？即係原來當初呢一個嘅過程係咁樣，我諗有啲嘅粉絲可能知道啦，有啲嘅朋友仔啱啱都知道啦，亦都喺樂壇頒獎禮入邊咧攞到非常之好嘅成績，其中一個咧喺叱咤樂壇頒獎禮犀利啦，連續6年啊，大家知唔知啊？連續6年叱咤樂壇組合金獎。冇人試過，亦都係真係前無古人啦，亦都未有人去打破嘅。阿志哥哥真係呢一個好犀利嘅喎。但係呢一個雖然係我哋創造過嘅一個一個歷史啦，一個紀錄啦。咁但係我哋都希望做人應該邁向前。冇錯。咁我哋嚟緊，我哋想挑戰一下咧，就係應該好。希望係呢個健力士世界大全，因為咧我哋都略做過少少 research， 都發覺好似成個亞洲區咧，即係韓國啊、中國啊、台灣啊、日本啊、菲律賓啊，都好似冇一個組合咧係可以堅持到40年。即係講緊呢一個跳唱組合咁樣。係啦，咁我哋就打算而家就委派林珊珊同我哋去申請健力士紀錄大全。香港有一對3人嘅組合係堅持咗40年，邁向41年。
大家話好唔好啊？健力士世界紀錄大全入面啊，即係最長壽，兼且仲係做緊。即係未，因為有啲嘅組合可能已經係分開咗啊，或者乜嘢，仲繼續做緊，仲開緊演唱會，仲跳仲唱緊嘅。主要係除咗仲跳同埋仲唱之後，呢3個人咧，到40年或41年咧，仲有3排6個朱古力喺度，真係仲有3。我諗如果真係可能揾到嘅話，可能全部變晒肥佬㗎啦。但係你哋就係仲有朱古力㗎喎。冇錯，真係仲有啲喺度㗎嘛？有啊嘛？你啊得 OK 齊啦，齊晒嘅嗱。我哋用掌聲，我哋預祝我哋可以破到呢個紀錄好唔好啊？好啦，而家要好想知道嘅其實。即係見證住你哋41年呢一個嘅過去咧，應該好多高山低谷、高低起跌咁樣啦，好多嘅故事。其實點樣可以行過嚟咧？中間有冇一啲曾經意見分歧啊、吵大交啊，諗住不如我哋唔玩啦？有冇呢啲嘅時候咧？我哋做一都講下。其實都係用2隻腳行過去嘅啫，慢慢行，慢慢行，小過去。繼續望住個目標，繼續。唔係2隻腳啊，係3人4足啊。3人。唔係啊，草馬係6隻腳㗎。草馬6隻。講住咁係嘅，即係我哋今日要解釋俾大家聽，因為其實呢條路咧真係好難行。你諗下，如果我哋玩個遊戲係真係大家一齊行，係行41年。3人4足啊！係啊，3。咁樣講好難行㗎，其實。好難行。咁就係咁咯，即係呢個比喻，我覺得係我諗大家都會明。不過我覺得我哋好幸運地咧，即係當初唔知點解就會改咗呢一個草馬呢個名啦。咁但係我哋後來去研究咧，呢個昆蟲咧就發覺原來真係好意頭啊！點解咧？草馬原來係唔識向後跳嘅，淨係向前跳嘅啫。有冇留意啊？佢全世界嘅草馬係唔識，佢向後跳，佢唔識向，只可以向前跳。咁我哋就有呢一個咁嘅推動力咯，係一個。叫 spiritual 嚟嘅呢個。但係你改個名嘅時候，我完全唔知單嘢㗎嘛，係咪？係啦，唔知。我之後先至俾你去諗翻落去，好有意義咁樣喎。咁似嘅，佢咁似咯。同埋草馬係一個變形蟲嚟嘅，即係佢係可以喺唔同嘅氣候啦，或者唔同嘅即係環境裏邊咧去。可以去適應啦，咁我諗係你講適應又啱啦，即係例如而家今年咁啦，香港啦或者亞洲，大家都知啦，韓風好勁㗎嘛。係啊。咁大家都追嗰啲樂巴，我哋係一個好派。我哋一早已經係，我哋係 grasshopper。所以我哋係好直潮流。呢個啲 punch 嚟，係咯，好嘢呢個嘢。40年前都有 grasshopper。好似新加坡。咁我哋跟住呢個世界變，即係潮流喺度變動，咁樣咯，適應力都強㗎，打不死。打不死 ，OK， 繼續向前跳，繼續向前行，一齊嗌聲 grasshopper 啦，好嘛？1、2、3 grasshopper。平時我做好多呢啲婚宴啊、婚禮司儀咧，就會見證住嗰啲一 pair 人咧去進場啦，一 pair 咧去做呢個嘅講誓詞啦，跟住落嚟咧3個人一齊 3 in love 嘅宣誓咧，我都係第一次做嘅啫啊！呢單嘢真係好爆啊嘛！3個男人我哋一齊講宣誓誓詞，好，我哋不如咁樣，我哋再請我哋所有嘅賓客咧一齊見證佢哋嘅誓詞，先由我哋輩份年紀最大嗰位講先啦，好唔好啊？係你啦，蔡一智先生。頭先邊個係我嘅？呢個係我嘅。真係有誓詞㗎。好。OK。好，我哋將個時間交俾蔡一智先生，俾啲掌聲好唔好？多謝大家。我蔡一智請在場各人見證，以後無論順境逆境、健康疾病，我哋會和睦相處，一定嘈到拆天。我哋會永遠咁愛草蜢，珍惜我呢2位兄弟，唱到120歲。哇！跟住落嚟，蔡一智先生。我蔡一傑40年來，我哋互相扶持住大家。我應承大家，我一定會養好身體，同大家一齊攜手邁向走向更多嘅40年。你哋2個都要養好身體，知道嗎？係 ，OK。跟住落嚟，周老闆。喂，正所謂一日草蜢，一世都係草蜢。我承諾，以後就算老到冇晒牙、
我都會堅持住草蜢嘅初心，一路唱到120歲，祝我哋40週年快樂！俾啲掌聲好唔好啊？好，我哋嘅 3位，我哋一齊企埋一齊拎住個誓詞啦，望住我哋大會攝影師，呢個好重要啊！呢個宣誓嘅誓詞俾大家都見到，係啦，反轉佢，俾大家見到啲字嘅。哦，唔好，反轉，見翻我哋前面正面有自己嘅簽名，好，望住我哋大會攝影師啊！好重要啦，見到啦，無論順境逆境啊，健康疾病都和睦共處，就算嘈到拆天，都係 Grasshopper， 都係草蜢啊！好啦，做完宣誓之後咧 ，Grasshopper， 好啦，做完呢個宣誓之後咧，就點啊？要簽字嘅咯，3個男人一齊簽字咯喎！好，一齊先嚟見翻先，望望我哋中間嘅位置，我哋大會攝影師同埋我哋嘅傳媒朋友嘅鏡頭。等陣咧，有請我哋在場咁多嘅賓客咧，一齊見證呢3個人咧喺呢一個嘅好重要嘅證書上面咧簽翻個大名啦嚇！好，我哋準備簽名啦喎，好唔好啊？嚟啦，我哋倒數3聲，準備3、2、1，哇！真係簽啦！我哋掌聲鼓勵一下啦，咁啊！喺現場咁多嘅親友見證底下，而家正式宣布中人信用卡呈現 Grasshopper 3 in Love 草蜢演唱會2026正式啟動。並且草蜢咧繼續唱到咧無限歲啊 ！OK， 好，唔該曬觀眾嚟幫我哋拎開我哋呢一個嘅簽字環節先啊嘛，我哋呢一個嘅畫架。好，3位我哋再企翻埋一齊先啦，唔該曬。宣誓完，簽名紙跟住點啊？石喺個演唱嗰度睇嗰個封面，我哋要大字大就完界，好啦，見到啦，我哋依家戒指環節啦，因為咧成兩年好成快啦，40年就係 Ruby Anniversary， 我哋係啦，穿喺隻手度又好，或者拎住佢又好，咁樣好嘛？等我哋咁多位，我哋工作人員幫我哋拎翻支咪先，好唔好？唔該。OK， 好，幫我拎翻支咪咧靚啲，哇！呢個好正，我哋 Ruby Anniversary， 好，揸住一齊。頭先話錫啊，真係。咁啊，睇下佢哋做咩啦？不如兩個一齊錫落結度咁定點啦？應該唔好滯啦，咁啊。就咁話啦，係咪？係咁依錫啖咁樣啦，意思咁樣，啜下個嘴咁啦，好嘛？坐一字完全唔騷你啊！點都唔肯制佢。見到我哋3劍俠比嘅現場朋友，我哋掌聲鼓勵啊，好嘛？拍手掌。好，set 落個戒指度都好喎 ，very good。OK， 好啦，呢個蛋糕咧見證住，哇，有閃燈，有射燈咁樣，好食蛋糕喎。好啦，呢個真係可能要企喺前面少少啦，好嘛？好，麻煩我哋咁多位3位，我哋不如咁啦，我哋你上面。OK， 咁我哋隻手可能係啦，我哋一邊喺個台呢度啦，中間前面少少，後面。我可以掉手。你掉手 ，OK， 你掉手。另外大家一齊掂住，冇錯。我哋望住大會攝影師影翻張嘅靚相。呢個紅寶石有少少似紅館喎。直頭係咁嘅意思啦。所以稍後時間咧，我想請咧全場嘅朋友咧一齊我哋倒數3聲之後咧，見證佢哋切呢一個嘅蛋糕，亦都預祝住咧我哋今次草蜢演唱會咧票房大賣，紅紅火火，我哋一齊倒數3聲啦，好唔好啊？準備3、2、1。其實大家都知道咧，草蜢係有好多 friend 嘅。咁有一班嘅朋友咧，其實今日好想嚟到記者會咧見證同埋祝福佢哋，但係因為工作在身，但係佢哋好好，佢哋都拍咗一啲嘅短片咧去祝賀草蜢3位嘅。知唔知有啲咩 friend 啊？唔知啊嘛，係咪？不如我哋開睇㗎。不如請坐定定，好唔好？我哋一齊留意住電視熒光幕，睇下草蜢佢哋嘅好朋友有啲咩嘅祝賀説話送俾佢哋，好唔好？唔該，去片。Grasshopper 草蜢，即係你10幾20歲嘅時候叫草蜢，理所當然啦，青春活力扎扎叫啊嘛。30幾歲嘅時候都係仲叫草蜢，我 OK，作為草蜢啦，你吹咩？40幾50歲你都仲叫草蜢，得唔得？第二個就唔得，但係由蔡一智、蔡一傑、蘇志威組成嘅
一隊超級草蜢，邊個話唔得？成個紅館中晒邪咁嘛，草蜢咯。就係因為呢一首歌，我愛上草蜢。當年我聽呢首歌嘅時候，仲係一個學生仔，跟住本書做功課。聽到啊，心，不過心唔係森林，唔係硬嘅，係心。哇！佢嗰種感覺係就冧到我呢個學生妹咧就永遠都要支持草蜢，太正。咁做草蜢40周年就成功，草蜢加油！我好細個嘅時候已經聽草蜢㗎啦，就係無論去大台小台都好咯，係啊，草蜢啲衫都依然住你。草蜢40周年，哇，40年啊，說起來很漫長，可是一轉眼就過去。草蜢加油 ！Rock！Hello， 草蜢唔經唔覺咧，我同你哋都識咗10幾廿年，你哋嘅40週年演唱會喺度祝你哋個 show 大賣 ，Let's go！ 2026年4月開演唱會拍戲唔使嚟，你心機一定係好上，玩得開心啲。寶貝對不起，不是不愛你。點解呢首咧仲有好多好勁嘅舞？一千身吧，我跳唔切啊，我都跳唔到，所以呢首歌我可以學到。好開心啊！草蜢可以喺40週年咧就開一個好開心嘅演唱會啦！希望草蜢40週年呢個演出成功啦！恭喜晒！舞台上嘅佢哋有幾咁威風啊，有幾咁犀利啊，呢個唔使講㗎啦。一個組合可以一齊成長，又可以一齊喺舞台上高去 perform， 可以40年喎。所以呢個咧係真係我哋幾代人嘅青春回憶。草蜢在 on stage 表演嘅時候，佢想表達嘅已經唔係純粹一個演出啦，呢個係代表咗佢哋人生或者係記錄咗佢喺香港樂壇裏邊一個好重要嘅一個位置。希望佢今次可以好好享受佢哋呢一個階段嘅草蜢係獨一無二嘅，祝佢哋演出成功。段段追憶留下給你，哇！嗰樣嘢真係窩心啦，係咪先？呢隻我係中意嘅。咁當然你問我最中意邊隻，我梗係最中意失樂園啦。草蜢喺我心目中係一對香港非常之 legendary 嘅一對組合嚟嘅，祝你哋 good show！ 祝你哋40週年嘅演唱會順順利利啊！跟住然後希望你哋可以繼續跳到同埋唱到50週年、60週年、70週年，長做長有。佢其實好多歌嘅，因為草蜢當時係一個最出色嘅舞曲之一。咁啊，希望喺40年呢啲40年嘅舞台上邊，可以再一次係放光。因為呢啲歌係我聽咗先至知道草蜢。我就係講笑咯，係嘛？你翻到嚟咩？請大家多多支持草蜢。哇！草蜢40年啦，我喺你哋身上我都會學到2樣嘢。首先就係唔服輸啦，第二樣嘢就係唔識字。嗱，唔服輸大家明啦，唔識咩字啊？你哋淨係唔識一個字嘅啫，就係唔識個老字點寫。Good show！恭喜晒草蜢，唔經唔覺又40年啦！哇，睇住啲三兄弟又唱又跳咁，跳扎，就跳咗40年啦！冇俾佢哋再唱多40年，努力啊！加油啊！唱多40年！呢隻識啦，好啱啱發哥啦，咁不如講發哥先啦。發哥係我哋第一個新人獎，佢頒獎俾我哋嘅一個超級巨星。咁我哋諗過喺發哥嘅手中可以接到呢個獎啦。咁啊接到之後，咁我哋繼而就繼續行到而家啦。
亦都而家我哋平時都會有同阿發哥，譬如阿志有同佢跑步啦，有時出去食下飯啦，亦都變為咗朋友咁，所以OK， 阿志。我覺得其實我哋即係我哋喺呢一個樂壇裏邊咁耐咧，其實賺得最多，其實唔係錢，就係我哋呢一班咁好嘅朋友。咁啊有好多即係喺圈中嘅朋友咧，好錫我哋，亦都俾咗好多啟發俾我哋，令到我哋可以繼續喺佢哋身上學好多嘢，而去成就自己。咁喺度真係衷心多謝所有我哋嘅朋友 ，thank you。Very good。即係頭先阿千嬅話齋我哋今次好好享受呢個舞台。草蜢嘅歌曲其實即係除咗代表我哋三個人之外咧，代表一個時代嘅，係一個我哋一上台嘅時候會令到好多人咧翻去佢讀書啊、學生啊某一個時代。咁我哋好榮幸都可以代表呢一個時代嘅一個 artist。咁我哋會繼續享受呢個舞台，繼續向前行。多謝。俾啲掌聲好唔好啊？因為我覺得我哋40年裏邊咧係唔單止賺咗好多歌迷，係賺咗好多朋友咯。咁啊，包括你啦，咁啊，仲有賺咗一個好嘅老闆啦。我喺呢度要多謝樂視啦，因為喺呢10幾年啦，有多啦，10幾年有多。咁啊，老闆一路都會支持我哋嘅，唔係係鼎力支持，因為我哋係有好多 idea， 成日都會變卦，或者係成日都希望係可以做得成。咁但係就有好多天方夜譚㗎嘛。但係我哋希望喺阿老闆鼎力支持我哋會代表到香港作為一個即係香港頂流嘅組合。所以我哋香港頂流嘅組合開呢個嘅招待會，一定要揾金牌嘅司儀。多謝你。所有嘢都係最 top grade 嘅。你睇我哋嘅贊助商係咪？都係中銀最勁嘅銀行，即係真係好好。所以我哋希望日後所有我哋集合大家嘅力量，我哋喺即係我哋用音樂去推廣香港。話俾所有人聽，雖然香港一笪咁細嘅地方，但係裏邊裝載咗好多好嘅 talent， 好多好犀利嘅商業家，咁啊推廣香港出去。非常好，非常好。唔單止係普通嘅支持，我哋要鼎力支持，係咪啊？中人信用卡呈獻 Grasshopper 3 in Love 草蜢演唱會2026咧正式啟航，咁而演唱會咧將會喺2026年嘅4月28號至到5月3號咧喺紅磡香港體育館咧隆重舉行。今次總共開6場㗎，俾啲掌聲！咁而中人信用卡係可以喺2月4號至到6號。獨家優先喺 City Line 嗰度咧去訂飛啦，而今日2月3號咧會喺中銀聯信用卡嗰度咧率先預訂，而其他中銀信用卡咧就可以喺聽日2月4號咧至到5號咧優先預購㗎。咁而緊接住記住個日子啦，2月10號就會正式喺城市售票網嗰度咧公開發售，你哋會唔會買飛㗎？加場睇你哋㗎咯喎。OK。叫晒啲親朋好友去支持草蜢，唔係普通支持啊，係要咩啊？鼎力支持啊！呢個時候請將一位好重要嘅朋友咧都嚟到台上面咧，同我哋講下，原來佢都有啲心聲有啲説話咧，想同草蜢我哋講噶。我哋有請我哋演唱會嘅冠名贊助同埋大會指定信用卡，中銀信用卡國際有限公司總經理 Mr. Nick Ho。首先咧，我都係呢個年代，我自細都係聽住草蜢嘅歌大。好啊好啊好啊！草蜢嘅蔡一智先生、蕭志偉先生、蔡傑先生，各位嘉賓、傳媒朋友，大家好。今日我哋非常榮幸咧，就代表中銀信用卡參加草蜢演唱會2026嘅發佈會。講到草蜢成軍40年咧，其實我都又啱啱都講咗，我都係呢個年代都聽嘅歌都40幾年。咁其實同廣大市民咧都係一齊見證草蜢出道啦，同埋好多膾炙人口嘅歌曲。頭先我啱啱都播咗好多，譬如頭先講澳門啦。跟住我嘅近期嘅 Family 啦，望前嘅新巴舞啦，都係一啲膾炙人口我哋常常聽到嘅歌嚟嘅。咁亦都一直貫徹草蜢嘅鮮明形象啦，充滿魅力同埋富有嘅正能量，得到廣大樂迷嘅支持。中銀香港咧
一直都支持香港嘅盛事啦，積極參加推動香港嘅盛事經濟。我哋十分高興咧能夠冠名贊助草蜢演唱會2026，亦都謹代表中銀香港恭喜草蜢成立41週年，同埋預祝我哋嘅演唱會非常之成功大賣。多謝中銀 ，thank you， 多謝晒 Amy，thank you， 唔該晒 Dick， 再一次感謝晒中銀上家 ，thank you so much。新嘅 icon 啊，嗱呢個就係。我送俾呢度，唔該，3萬。